大腸我哋點樣洗先唔會有豬屎味嘅呢？而每一輯教程教大家點樣洗大腸。首先要洗出面呢一浸，好多人誤區以為係入邊係裝豬屎嘅啦，其實係出面呢個裝嗰啲嘢嘅嚇。所以咧，我哋先要用啲生粉，要加嗰啲純正嗰啲花生油先得嚇，要洗乾淨背面呢一層。嗱，我哋咧頭先俾生粉沙油揸完之後咧，我哋又要過清水過乾淨嚇。嗱，我哋咧就要反轉咁樣洗入邊嚇，入邊咧好多油嘅，好多人唔懂得點樣反係嘛？嗱，如果俾啲水落去咧就好反啲嘅。我哋反完之後入邊太多油嘅話，我哋要剝咗乾淨先嚇。我哋啲肥油咧要剝得咁乾淨，中意食肥啲咧就唔使剝咁乾淨。磨完之後咧，入邊咧我哋都要俾生粉生油洗一次嘅嚇。嗱，我哋要揸得乾淨佢，俾生粉生油揸完之後咧，我哋用啲清水啊過咗乾淨咧就可以反過嚟啦。唔懂得洗嘅朋友仔咧，按照姨妹呢個方法洗出嚟咧，唔會有豬死味嘅嚇。嗱，唔懂得朋友仔可以評論區問姨妹。